Hello， 大家好，我係 Dr. Matty。咁今日想同大家講下關於膝頭哥痛嘅問題嘅。咁我哋先講下膝頭哥嗰個構造先啦。咁其實呢個膝頭哥咧，最主要咧，我哋係由一啲嘅好大嘅肌肉啦、肌腱啦、呢個嘅韌帶啦，同埋個軟組織造成嘅。咁引致膝關節痛嘅原因咧，可以最常見咧分開5大類嘅。第一類我哋最常見咧就係呢個膝關節退化啦，因為嗰個關節咧其實承受嘅身體嘅壓力好大嘅喎，咁所以都好容易咧喺呢啲地方咧產生一啲退化嘅，尤其是係比較肥胖嘅人士咧，佢哋膝關節嘅退化情況咧仲更加係多嘅喎。咁佢哋通常嘅症狀咧就係會喺上落樓梯嘅時候咧就會感覺個膝頭哥會好痛嘅，有陣時會喺中間呢啲位痛啦，有陣時會喺側邊呢啲嘅地方都會產生痛嘅。如果再嚴重啲嘅時候咧，唔單止上落樓梯咧，連行路咧都會有痛嘅情況，甚至乎夜晚黑瞓緊覺嘅時候咧都會痛醒嘅。當我哋年紀大嘅時候，當然會有啲退化嘅情況啦。咁我哋可以食一啲鈣質嘅補充劑，或者我哋係吸收多啲鈣質嘅食物嘅。另外葡萄糖氨基酸啦，或者一啲水溶性骨膠蛋白咧都可以有幫助嘅。咁另外第二個最常見膝關節痛嘅原因咧，就係我哋嘅運動創傷啦。例如係足球啊，或者係打籃球啊，其實呢啲嘅病人我哋都見到佢咧係因為個跳躍、彈跳或者一啲撞擊咧，而令到個膝頭哥嘅韌帶斷裂啦，或者係有撕裂同埋創傷嘅情況。咁呢啲嘅關節咧就會產生啲痛楚啦，會有紅腫啦，甚至咧係唔能夠屈轉個膝頭哥嘅。咁佢行路嘅時候咧都會痛嘅。其實處理呢個膝關節嘅創傷咧，我哋通常會係用一啲冰療嘅方法咧去處理嘅。咁亦都係建議病人咧去休息啦。咁其實咧，我哋脊醫咧就會利用一啲嘅冰療啦、一啲嘅電療啦，或者係超聲波咧嚟到去增加個血循環，同埋令到個病人嗰個痛咧可以減低啲嘅。咁就要係幫佢哋消腫啦，同埋消炎嘅辦法。咁如果係遇到一啲韌帶比較係撕裂啊嘅情況嚴重啊，甚至乎骨折嘅情況嚴重咧，我哋都會轉介俾骨科醫生咧去做手術嘅。咁我哋處理呢個膝頭哥受傷之後嘅急救方法咧，通常我哋會建議病人用冰啦，然後將隻腳咧提高啦，跟住咧就叫佢去休息嘅。另外我哋可以加啲嘅治療嘅方案啦，例如我哋係做超聲波啊、電流啊，同埋做一啲強化嘅運動咧，去幫助佢咧係更加多嘅消炎，同埋令到個患處咧係康復得快啲嘅。嗱，咁第三類我哋脊醫常見嘅病人有引致膝頭哥痛咧，就係呢個嘅盤骨錯位啦。咁咩叫盤骨錯位咧？就係當譬如我哋坐嘅時候，我哋中意翹腳啦，甚至乎有啲嘅人咧好中意擺啲，尤其是男士們啊，佢哋好中意擺啲嘅銀包喺個後袋嗰度，其實都會引致咧嗰個盤骨咧容易有傾側嘅情況嘅。又或者我哋企埋側一邊啊，令到譬如左邊嘅肌肉比較繃緊啲啊，兩邊嘅腰肌肉唔平衡嘅時候咧，都會導致呢個盤骨錯位嘅現象嘅。咁個盤骨錯位咗之後咧，基本上亦都會令到個肌肉勞損啦，令到個神經線喺個呢個髂底骨嗰個關節嗰度咧，就有機會係夾住咗神經線咧，係產生嗰個痛症嘅。咁所以咧，亦都因為嗰個盤骨錯位嘅現象咧，令到我哋會有長短腳。長短腳亦都會令到個膝頭哥嘅負荷又增多咗啦，咁所以咧就會令到嗰個膝頭哥嘅痛症又會出現個噃。其實咧脊醫咧去處理呢一個盤骨錯位咧，我哋最主要先舒緩咗嗰個腰部嘅肌肉啦，然之後我哋就會做一個嘅脊骨矯正嘅，咁就去幫呢個嘅髂底骨關節咧係呢個復位嘅。第4種原因引致膝頭哥痛咧，就係扁平足啦。咁咩叫扁平足咧？咁就係因為嗰個腳板底下邊冇咗個腳弓啊。咁有啲人就會講係鴨腳啦。咁除咗呢個嘅扁平足咧，我哋都常見咧係嗰個叫做內入腳或者係外八字腳嘅。咁內入腳咧都係因為嗰個腳咧係向入啊，咁所以咧就變咗嗰個膝頭哥裏邊嗰個韌帶咧就容易受傷同埋受壓，咁所以就會引起膝頭哥痛症嘅。咁通常處理扁平足嘅方法咧，我哋通常都會建議病人咧去做一啲特製嘅鞋墊啦。咁因為呢啲鞋墊咧，佢係會承托到我哋嗰個腳弓嘅，咁就令到膝頭哥嘅負荷就減少啦。但係扁平足咧係唔可以改善嘅，但係咧就用咗個鞋墊咧就必定係可以改善到膝頭哥痛嘅情況啦。
除咗頭先我講嗰4大嘅原因之外咧，另外譬如有啲病人有糖尿病啊、類風濕性關節炎啊，或者一啲特別嘅關節炎咧，都會影響呢個膝頭哥嘅痛症嘅。咁當然除咗我哋要處理佢同埋去做治療之外咧，我哋做運動加強周邊嘅膝頭哥嘅肌肉咧都好重要嘅。我哋要鍛鍊膝關節咧，首先咧就係要鍛鍊大腿股四頭肌嘅肌肉。我哋呢個深蹲嘅示範咧，首先要留意翻屈膝大概係90度角，腰要保持挺直，千祈唔好向前或者拗後。呢個動作可以做10至15下。如果之後覺得唔攰嘅話咧，其實可以加上30下都 OK 嘅。大概係做2至3 set。有啲人或者有啲病人，佢哋膝關節退化得好犀利啊，甚至乎膝關節好痛嗰啲呢，叫佢哋咁樣做深蹲呢，其實佢哋個大腿嗰個股四頭肌肉呢好弱，做嘅時候呢，佢哋會比較辛苦，所以通常我哋會叫佢預備一張凳喺後邊啦，就慢慢做呢個深蹲動作，可以坐落去嘅，然後慢慢再起身，咁樣呢，就可以係令到佢哋唔怕話驚跌親啊，唔夠力咁樣。第二組動作呢，我哋利用一條捲起嘅毛巾擺喺膝頭哥下邊，或者如果大家有 foam roller 嘅，都可以用 foam roller 擺喺膝頭哥嘅下邊。要注意我哋呢個動作，隻腳向上同向下嘅時候呢，當向上呢，個大腿嘅股四頭肌肌肉呢係收緊嘅。呢個動作可以係重複10至15下。同人哋坐喺度嘅時候呢，都係可以捲一條嘅毛巾擺喺膝頭哥嘅下邊，然之後直腳提腿 hold 住大腿肌肉，腳尖向上，重複向上向下咁樣做，都係可以做10至15下。所有呢啲嘅動作呢，我哋可以每日做2至3組嘅。第3組運動呢，就係我哋要先躺平，然之後直腳提腿45度角停留喺度 hold 住大腿肌肉數6秒，然之後放翻隻腳落嚟，但隻腳咧就唔會再掂地嘅，然之後再上翻去，重複呢個動作大概係10至15下，每一次停留都係6秒。下一集咧，我會將大家嘅問題咧再解答多啲嘅。咁如果有關於脊骨嘅問題咧，請大家留言俾我啊！